按摩對我哋有咩好處啊？放鬆咯。咁當我哋肌肉啊、筋膜啊比較僵硬嘅情況咧，有壓力嘅時候咧，就會繃緊啦。咁隨住神經被允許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筋膜先至可以去展開啦，得到流動，咁先可以解翻開當中嘅結節啦，或者係一啲黏連嘅。神經要點樣先至可以被允許放鬆啊？喺西方嘅醫學上面咧，呢一種叫做荷爾蒙嘅製造啦；而喺中醫或者道醫學上面咧，呢種稱之為丹內丹。而喺印度嘅瑜伽都有解釋過呢一種叫脈輪上面，將啲輪可以去打翻開嘅。咁當我哋要喺個好安靜啦、好安穩嘅情況底下咧，你先可以釋放到一啲正常嘅荷爾蒙，令到你自己身體可以得到放鬆嘅。咁譬如好多人失眠嘅時候咧，就係因為太過僵硬嘅筋膜啦，或者肌肉咧，係令到我哋嘅褪黑色素做唔到啦。舉個例子，可能比較喺香港係普遍嘅，就係胃痛啦。咁當我哋工作壓力啊，或者係讀書緊張嘅時候咧，都會出現消化不良啊，甚至乎胃痛呢啲情況啦。咁係因為我哋製造唔到某一啲嘅酵素。